到底我哋點樣做先可以提升小朋友嘅數學能力呢？係咪純粹不停操練就可以提升小朋友嘅數學能力呢？今日我會同你分享嚟自哈佛大學嘅 Professor John Star 嘅最新研究。咁其實咧 Professor Star 成個人生咧都係去做唔同嘅研究啦，就睇下我哋點樣提升小朋友，包括小學生、中學生嘅數學能力同埋邏輯思考能力。咁佢都有提到咧，就係如果有3樣嘢我哋喺日常生活之中能夠陪住小朋友做嘅話咧，其實係能夠提升到小朋友嘅數學能力嘅。我哋即刻嚟睇下到底係邊3樣嘢啦。第一點，Professor Star 提醒我哋咧，唔好淨係掛住追唔同嘅數學題材，其實咧好重要嘅就係咧，我哋要陪住小朋友去除咗增加佢數學嘅廣度之外啦，亦都要陪小朋友去諗下佢對於數學嘅嗰個深度。嗱，講到好似好複雜咁啦，其實意思即係話咧，Professor Star 留意到咧，好多時候小朋友身邊嘅大人咧，好多時候見到小朋友做得到某一個程度嘅數學咧，我哋會掛住去追唔同嘅數學題材。舉個例子啦，譬如咧，小朋友已經計到24除6，已經識得計咯。好多時候家長咧就會急住咧去追，哇！我哋要做啲再深啲嘅數啦。甚至咧，如果小朋友依家係5年班嘅，我哋咧睇下有冇辦法再追多少少吓。咁但係咧 ，Professor Star 就提醒我哋啦。嗰個嘅題材嘅量啦，你可以講其實就係數學嘅廣度，但係更加重要嘅係咧，其實我哋陪小朋友一齊去留意下，喺而家佢已經做得到嘅呢一個數學題材入邊，我哋點樣能夠往深一點去走？往深一點去走係咩意思咧？就係譬如我哋可以陪小朋友睇下同一條數，包括24除6，其實都有唔同嘅方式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喎。譬如可能小朋友最容易嘅方式，可能做一個直除法啦，用直接嘅除法咧，就能夠獲得到個答案啦。咁好啦，我哋除咗用直除法可以獲得到答案之外，我哋仲可以點樣去諗啊？可能咧，我哋就會用一個代數嘅概念去諗啦。譬如6乘咗幾多等於24啊？咁咧 ，Professor Star 都有提醒我哋咧，除咗陪住小朋友去睇喺呢一條同一條嘅問題入邊，我點樣去運用唔同嘅方法可以獲得到同一個答案之外咧，佢都鼓勵我哋咧陪小朋友去諗下，如果而家眼前呢一條題目會變咗少少嘅話，咁個答案又會點樣跟住變啊？第二點 ，Professor Star 提醒我哋。如果我哋想提升小朋友嘅數學能力嘅話咧，我哋要陪住小朋友將不可見的變成可見的。其實所謂嘅不可見的咧，係包括小朋友諗嘢嘅時候好容易跳晒啲 step 嘅嗰個諗嘢過程啦。你有冇留意到咧？其實好多小朋友咧，當佢做唔同嘅數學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會直接俾咗個答案。咁當然啦，我而家都知道咧，唔同嘅學校咧對住步驟咧都有俾分小朋友嘅喎。咁當然呢一個方法都會鼓勵到小朋友寫翻晒啲步驟出嚟啦。咁但係咧 Professor Star 就提醒我哋啦，其實當我哋陪住小朋友去睇下佢嘅唔同嘅步驟嘅時候咧，其實呢一點咧都同我哋頭先所提到嘅第一點咧係環環相扣。意思即係話咧，其實既然喺數學嚟講，好多時候用唔同嘅方法係能夠獲得到同一個答案嘅話咧，咁我哋慢慢一步一步咧，其實係要培養小朋友有一個能力，佢要睇到用唔同嘅方法咧，可以俾到同一個答案我。不過唔同嘅方法咧，其實有佢嘅利與弊。咁而 Professor Star 咧就會覺得咧，喺呢個過程將小朋友將佢本身諗嘢嗰個習慣咗啊，一嚟諗完之後直接俾答案，慢慢將呢個步驟全部慢慢寫翻晒出嚟啦，然後甚至講出嚟啦，亦都一齊陪住小朋友去睇下我哋呢一個方法嘅利與弊嘅時候咧，佢覺得咧喺成個過程入邊咧，甚至比起小朋友去到最後，佢有冇獲得一個啱嘅答案咧，其實嚟得更加重要，因為好多時候咧。呢個社會咧已經會不停去話俾小朋友聽，你最重要係個最後答案啦。咁但係其實喺個過程中，當小朋友中間嘅諗嘢過程入邊，其實佢慢慢將唔同嘅步驟，慢慢一步一步列翻晒出嚟啦，或者諗翻順，講翻順自己點樣去得翻呢一個最後答案嘅時候咧，其實過程中都能夠幫助小朋友理順翻自己嘅思路㗎喎。
第3點 Professor Star 提醒我哋啦，如果我哋想教出小朋友佢嘅數學能力係會高嘅話咧，咁好緊要嘅就係喺我哋屋企入邊咧都要問多少少一啲嘅開放性問題啦。一啲咩叫做好嘅開放性問題咧？一個好嘅開放性問題咧，可能會包括你對呢件事有咩睇法啊？又或者係點解你會覺得呢樣嘢係啱嘅？咁其實咧 Professor Star 就話啦，好緊要嘅就係要小朋友一步一步咧去解釋佢點解會咁樣諗，因為呢樣嘢都好重要嘅。其實好多時候咧，小朋友咧都會習慣咗，佢會講話我覺得係咁。咁而當我哋喺呢個家入邊咧，我哋慢慢大家一齊會攞唔同嘅嘢出嚟傾啦。其實呢樣嘢咧有2個好處。第一，小朋友係會知道咧喺呢個家入邊咧，我哋會用腦嘅，我哋要用腦入諗嘢嘅，唔可以就咁隨便講我覺得係咁。而亦都引申咗第2個好處咧，就係其實當小朋友習慣咗去講佢咁樣嘅睇法，而佢背後嘅支持論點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會教出一位小朋友係唔會亂咁嚟講嘢，而佢會知道咧，佢講得一個點咧，其實背後係需要有理據去支持佢所講嘅嘢。我哋做人咧唔係順口開河咁樣咧，就係講咗啲嘅睇法，而係背後咧係有理據支持嘅。咁我都相信咧，喺小朋友學習數學嘅過程入邊咧，有時咧佢都會覺得好攰啊，即係要將唔同嘅步驟寫晒出嚟啦，或者係點解計極都唔啱嘅。其實小朋友咧或多或少咧喺佢嘅學習過程之中咧，都會有唔同嘅複雜情緒。咁喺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入邊啦，我 Rosa 同埋英國倫敦大學嘅精神科醫生 Dr. Farhana 就會利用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入邊嘅故事啦，去教小朋友，其實我哋面對唔同嘅情緒嘅時候咧，我哋係絕對有權去選擇我哋點樣回應呢啲情緒。到底我哋係用發脾氣嘅方式即係好似你而家睇到咧呢一個影片入邊咁樣咧，我哋就話俾小朋友聽到底我哋選擇用發脾氣嘅方式，整爛晒啲嘅方式，破壞性嘅方式去回應呢一個問題定係我哋選擇用一啲健康啲嘅方式，包括係我哋暫停一下，停一停，諗一諗，我再嚟做呢個回應。咁喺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入邊咧，我哋就會教導小朋友，其實我哋用唔同嘅方式去回應，即係話我哋選擇用乜嘢方式去做我哋嘅下一步咧，其實係會影響件事嘅發展噶。到底係，所以其實係我哋教緊小朋友咧，我哋嘅每一步其實係會影響所得到嘅結果，係往好嘅方向進發定係往唔好嘅方向進發，提供咗一個好安全嘅環境啦，去讓小朋友去試錯啦。因為喺個故仔入邊咧，小朋友自己就會揀啦。如果我用發脾氣嘅方式嘅時候，個故仔會點樣改變呢？而如果我係用一個健康啲嘅方式嘅，我停一停諗一諗嘅時候，其實個故事又會有啲乜嘢改變呢？讓小朋友喺好安全嘅環境下咧，去試下，原來咧亦都會俾佢睇到咧，人去做每一個決定咧，其實係會有後果噶。我會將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嘅連結放喺留言區同埋資訊欄，你都可以去睇下。